只係放10萬蚊本金入去啦，每個月係可以幫你生產到1400蚊嘅被動收入。咁究竟呢啲利息係咪真係免費錢嚟嘅咧？嗱，呢一隻嘅 ETF 咧，唔係講緊一隻咧，你只係買入股票長期持有嘅一個策略，講緊嘅咧一個叫 covered call 嘅策略。當你一手假設用5000幾蚊買入咗咧一個單位嘅 ETF 開始收息嘅時候，呢個基金公司咧亦都覺得唔係喎，個市可能唔係點升得到嘅，所以佢幫你咧買翻一個保險，呢個保險咧就會俾到期權金你嘅。咁不過如果呢隻股票真係升得好高嘅話咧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因為你已經收咗錢，佢係不能夠繼續升上去。咁但係你話啦，咁喺跌市入邊係咪叫做好安全咧？咁亦都唔係。如果佢要跌嘅話咧，息就當冇收過，但係錢咧就係再蝕。喺佢哋嘅角度嚟講咧，咁樣咧都叫做蝕少啲嘅。